灣區筍盤話你知 ，Hello 各位街坊，又係我 Eason。咁我今日咧嚟到珠海嘅市區，帶大家睇一個非常受港澳街坊歡迎嘅一個退休居住嘅項目啦。係啦，冇錯，就係我哋嘅格力海岸。咁我相信咧，大家喺網上 YouTube 或者係抖音上面咧有見過呢一個項目啊，但係未有實地過嚟了解過。咁我今日咧就帶大家以一個第一人稱嘅視角，帶大家睇一睇呢一個項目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喺呢一個格力海岸樓下嘅呢一個海岸公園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呢一個周邊嘅環境，依家咧已經係建好晒，而且咧非常舒服。咁行過嚟呢邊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啊，喺我身後咧呢一個係兒童樂園啊，呢度咧就有好多小朋友玩嘅娛樂設施啦。咁我哋好多街坊咧可以周六日過嚟露營，或者帶住小朋友過嚟玩咧都冇問題。咁喺我身後呢邊咧，又係我哋嘅情侶路喎，大家可以見到。咁咧亦都有唔少嘅街坊喺呢度啊釣魚啊，或者係夜晚食完之後落嚟散下步，非常舒服噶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嚟釣魚咧都幾唔錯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跟住鏡頭一齊睇一睇呢一個海岸公園啊，究竟有咩玩嘅先？走！哇！大家跟住鏡頭咧睇一睇呢個環境咧就相當之舒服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平時露營搭嘅嗰啲帳篷啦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又係我哋小朋友玩嘅娛樂設施啦，係啦。咁前邊還有我哋嘅網球場嘅，所以呢度嘅對於我哋退休居住嘅街坊嚟講咧係非常之舒適嘅，而且我哋嘅環境咧亦都係非常正嘅，係啦。嗱，咁有啲街坊咧會疑問，生活喺呢度咧，咁我哋日常嘅生活配套會唔會齊全？嗱，咁我哋而家見到嘅呢一個咧就喺樓盤下邊嘅商業綜合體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咧有肯德基啊、小米啊、星巴克啊呢啲店咧，其實而家已經係開晒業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小區嘅內園，係啦。咁我哋大家可以感受下呢一個小區嘅環境咧就好舒服嘅，而且咧已經所有綠化整好晒噶啦。咁喺我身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大門，即係門禁系統。咁呢度咧亦都有24小時嘅安保人員喺度睇住啊。如果你係陌生人咧，係唔俾你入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再過嚟呢邊睇一睇。咁我哋成個小區嘅樓間距咧就非常闊嘅。呢一個咧對於我哋選擇翻退休居住嘅客戶咧，呢種戶型無疑係最通透，而且係居住起身最舒服嘅，係啦。咁我哋格力海岸咧，而家我已經喺呢一個6期嘅園林啦。咁我哋喺度賣緊咧就有我哋嘅6期同埋7期。咁最細嘅面積咧都係有52方。total 總價嚟講咧都係130萬左右，首期都係20萬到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一齊上去睇睇我哋嘅示範單位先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嘅呢一間咧係57平方嘅細兩房。咁如果換成尺數嚟講咧，大概係600尺到。咁我哋呢一間細兩房57方咧就係精裝交樓，而且而家已經係現樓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目前嚟講咧，總價大概就係130萬到，而家首期咧20萬到就可以攞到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呢一個露台嘅景觀咧，就基本上係冇遮擋嘅。呢一個樓間距咧都差唔多成300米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右手邊咧仲可以望到我哋少少嘅海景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完露台嘅景觀咧，再過嚟休息區參觀下。咁我哋呢一個戶型咧係有2間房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咧係我哋細嘅房間。咁我哋細嘅房間可以整成書房啦，或者係作為儲物空間都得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洗手間啦。而家見到嘅全部都係交付標準。咁我哋可以感受呢一個主人房嘅空間，完全係足夠我哋3口之家或者屋企嘅老人家居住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咧你還有考慮其他戶型，可以後台私信我可以發一份詳細嘅資料俾你。係啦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